各位港澳朋友睇過嚟啦，珠海南灣核心地段一橋通港澳啊，total 50個起就可以買到一個複式單位啦，仲可以直接做到咧月租抵月供啊！而家喺16樓嘅示範單位啦，有冇見到個白色嘅位置啊？就係珠海嘅南屏華發商都啦，隔籬嘅山嗰度咧就係我哋北山大院，我哋嘅屋苑樓下自帶1.1萬嘅商業街，亦有我哋嘅社區醫院啊，真係咧整個商圈包圍住呢個樓盤噶。total 咧50個起就可以擁有呢個買一層送一層嘅複式單位啦。我哋樓下咧亦係翻港嘅上橋點啦，一個字嘅時間咧就可以去到我哋嘅港珠澳大橋啦，以及於我哋嘅灣仔碼頭啊，大約15分鐘咧都可以去到我哋嘅拱北關口啦，以及於我哋嘅橫琴口岸噶。港車北上一個字嘅時間咧就可以翻到我哋嘅香港啦。呢度咧係雙水雙電嚟嘅，我要第一時間同各位街坊講明白噶。但係咧呢度攞嚟投資啦，或者攞嚟自住咧都非常之唔錯。剛需嘅港澳朋友咧呢度就唔建議考慮噶啦。而家咧4月份啦、6月份咧就可以收樓啦，到時候買啲家私同埋家電咧直接就可以入住，哪怕你放租出去咧呢度咧月租抵月供啊！感興趣嘅街坊快啲私我啊，我發詳細資料俾你，我哋下期再見。